今日想話清清個雪櫃，咁摷到個雪櫃有啲牛仔骨，咁呢度咧有3條牛仔骨，500個 gram，咁佢都幾靚嘅。咁另外我會用啲黑椒啦，同埋1個蒜頭。咁啲牛仔骨咧未解凍嘅，咁我等佢解一解凍。咁解凍咧，你可以擺室溫嗰度，就咁擺喺度等佢一陣。擺咗一陣，其實佢都開始有啲解凍嘅啦。咁或者咧，你俾水浸一浸佢。咁另外咧，我今日咧就會做法係比較西式少少嘅，我就係臨煮之前，我先會俾少少鹽同埋黑椒醃一醃佢。咁呢啲牛仔骨咧，咁我今日就會成條烤嘅。咁成條烤咧就有個唔好處，如果你見到佢呢啲位有啲筋膜咧，佢係會縮嘅。嗱，好似呢度呢位有啲筋膜嘅，咁你要點做咧？喺呢度要切一切開佢，切一切開佢。咁如果唔係，佢烤起上嚟會縮嘅。咁呢啲就冇啦嚇。呢啲牛仔骨咧都幾容易解凍，咁擺喺度攤喺室溫度攤一陣都得啦。咁我哋洗乾淨之後咧就吸乾水啦。咁我會俾少少鹽去醃一醃佢嘅。跟住我會落啲黑椒啦，我會俾少少生粉鋪面，少少就得㗎啦。咁我哋依家可以拎去煎嘅啦。咁啊，記住都係臨煎之前先至會俾味啊，同埋俾黑椒落去啦。咁呢個蒜頭點樣搞？呢個蒜頭咧，我哋切開佢，大約係2/3啦，即係要2/3。呢啲牛仔骨嘅油花都好多，咁我直情個 pan 都唔使掃油，就咁擠落去煎。咁呢個蒜頭愛嚟做咩咧？都係擺落去嘅。咁我冚蓋焗佢1分鐘左右啊。我煎焗咗佢幾廿秒啦，其實未夠1分鐘嘅，差不多1分鐘。我哋反一反佢先。咁呢邊我都要焗一焗佢，都係1分鐘左右啦。嗱，呢邊都煎焗咗1分鐘嘅，咁你覺得佢都熟嘅就可以上碟嘅啦。我睇一睇先下 ，OK 嘅啦。咁記住用呢啲煎烤鍋咧，個火力係好大嘅。呢個蒜頭你可以俾少少味俾落去。
我覺得佢而家都熟晒㗎啦，OK 㗎啦。啲牛仔骨咧其實好易熟，唔使煎太耐嘅，咁可以上碟㗎啦。如果你屋企有迷迭香咧 ，rosemary 嗰啲你可以加啲落去，但係我屋企個棵已經死咗，